因為當時係30幾個一齊坐落嚟探討針法啊，探討顏色啊，探討大家嘅做法。其實我哋就得出一個結論，好多嘢係大同小異嘅，僅僅係名稱上嘅。所以後尾好多人問我，廣州嘅針法同咩繡有咩唔同咧？因為喺嗰個年代90幾年嘅時候，我哋就已經坐埋一齊，即係全部嘅上級別嘅人坐埋一齊開會，就係只不過佢嘅行毛針，我哋可能叫，但係即係佢哋熟手叫做爬毛針、獅子老虎，但係一個就叫做刷毛針，佢稱呼唔同嘅，一樣，但係個功底一樣嘅，就係咁意思。所以就即係我覺得喺嗰一場商討會上邊有好多係讓我嘅認知提升咗好多，而且好多邏輯上邊嘅思路嘅都理順咗。係嗱，頭先講起咗關於唔同嘅區域、唔同嘅地方咧，對於裁縫工序咧，其實係一個唔同嘅叫法嘅啫。咁但係我認為講究嘅材料，是否用到我哋現代港式嘅啲材料去合二為一，用唔用得到咧？用到。例如我啱啱講嘅好似蠶絲啊咁樣，係咯。佢咁嘅現代工藝嘅材料咧，好多時候包括現代嘅機繡都係，佢已經係攞紡蠶絲線啦，去到係好仿真度好高嘅，起碼70%或以上。咁啊當然你同專業嘅人一眼就望到，但係如果你只係消費者嘅，你未必望得到。係，佢已經係好高仿啦。所以佢全部都可以。點解我嘅弟子都會去走服裝裏邊咧？因為而家好多質材咧，佢都好適合去做刺繡。